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oanne。今日由我屋企出發，經過汀九橋，大概用咗40分鐘嘅時間嚟到一個景點，去戶外吸收下新鮮嘅空氣。呢度就係位於天水圍嘅綠田園燒烤樂園。大家有冇玩過跳飛機呢？一入到嚟就可以見到好大地方嘅燒烤場地，旁邊就有個人造湖可以撐下艇仔。呢度仲有好多收費嘅遊樂設施，之後一一同大家介紹下。咁而家我哋嚟到呢個動物農莊啦，首先就餵下啲小動物先嘅。呢度有好多龜，啲龜唔知係咪喺度曬緊太陽呢？全部游過嚟嘅，點解？好啦，咁你而家嚟到餵羊仔先，呢度有2隻，你食唔食？你食唔食？哇！呢2隻好肚餓啊！農場出邊呢就會有幾檔係賣呢啲飼料嘅，咁啊一紮就5蚊嘅啫。個場入邊呢大概就有5隻羊咯，不過呢2隻羊呢就特別好動同埋特別肚餓咁，所以我就不斷餵呢2隻羊仔啦。除咗農莊之外，呢度仲有滑草場，亦都有玩電動車嘅地方。另外仲可以玩唔同嘅攤位遊戲，贏取一啲小禮物。綠田園係免費入場嘅，但係佢入邊所有嘅遊樂設施當然就要另外收費啦。呢個水上大滾筒真係好適合小朋友放電。咁體力勞動嘅遊戲，我睇下就夠㗎啦。嚟到水上單車，90蚊4位，可以玩20分鐘。今日天氣又唔曬，涼涼地，真係好適合玩呢一個活動。上船之前，我哋俾多15蚊買包魚糧，仲可以餵埋魚添。幾多魚？啲魚又唔驚人，又唔驚船，只要有食物，全部都湧晒過嚟，真係好好玩。話明係燒烤樂園，呢度當然有唔同嘅燒烤套餐。我哋當日只係諗住嚟郊遊一下，同埋玩下唔同嘅活動，所以就冇燒烤啦。除咗燒烤套餐，當然有唔同嘅零食，好似呢度有好多款嘅雪糕。另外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飲品，收費亦都好清楚咁樣列晒喺度。我最欣賞嘅就係呢度有一個室內嘅飲食地方，又衛生又舒服。食飽又開始玩第2個遊戲——坦克車仔場。2個人玩1個圈就要50蚊，但係玩4個圈先收100蚊，咁條數你識計啦。喺香港真係唔容易揾到一個咁大嘅室外車場，所以都係值得嘅。最重要就係人流又唔多，所以玩得安全又放心。跟住就嚟到滑草場，每位30蚊玩6分鐘。滑完草再嚟撈金魚，每位25蚊玩10分鐘。啲金魚撈咗係唔可以帶返屋企，但係就會以你嘅數量嚟到換一啲小禮物。可能啲金魚俾人撈嘅次數實在太多，所以都好醒啊！你想撈1條都唔係咁易。經典遊戲跳彈床當然唔少得啦。真係去到邊度都有 shopping 嘅機會。
咁呢啲呢，就係自己種嘅生菜嚟嘅。好啊好啊，好啊好啊，自己種啊，呢啲真係有機菜啊，有機菜啊，多謝晒，好唔該你。呢啲係蘆薈啦，呢個就係竹蔗。哦，呢個就幾多錢啊？呢個？呢個幾多錢啊？10蚊。10蚊。呢個呢？呢5蚊。5蚊。哦。哦，好。咁我要2個呢個同埋1袋呢個啊，唔該你。呢啲係自己種㗎？係啊。哇，犀利啊，好抵啊！自己種蘆薈同埋呢啲竹蔗。咁啊，全部都係自己種啊，有機㗎。咁加埋咁樣40蚊咯，真係好抵啊！其實如果唔燒嘢食，嚟呢度玩2-3個鐘頭就已經夠㗎啦。綠田園嘅隔離就有呢個停車場，而且仲係免費嘅。希望疫情過後，呢度又可以恢復返以前咁多人流。玩完之後，我哋就去返天水圍市中心嘅地方揾間餐廳食啲嘢，跟住就返屋企啦。回程大概就係下晝5點零鐘嘅時間，你睇下天空嘅雲幾咁靚。希望大家鍾意我嘅影片同埋呢一次嘅分享，大家可以 like、share， 仲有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